今日为大家分享一个比较简单的 party 妆。首先咧粉底啦，咁粉底我就唔讲太多啦。咁然之后咧用一个啡色嘅眉笔去画翻个眉啦，咁眉形咧可以画翻 firm 少少啦。之后咧我就会用一个眉 gel， 系令到嗰个眉嘅颜色咧会更加一致嘅。用黑色的眼线 gel 就画翻嗰个黑色的内眼线。畫完之後咧，就會用一個粉紅嘅顏色啦，有少少幻彩嘅粉紅，就會搽咗全個眼窩嘅位置。下眼線都係用翻呢一個粉紅去畫嘅。攞銀白色的眼線啦，就是畫咗眼頭的位置，不需要太深色嘅，其實淺色少少就 OK 啦。然之後攞少少深紫色的眼影啦，就喺眼尾嘅位置咧就畫上去嘅。畫完之後咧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就會用棉花棒咧，輕輕將佢 blend 翻鬆少少，同埋咧畫翻出少少啦。夾咗眼睫毛同埋擦咗睫毛液。然之后咧就会用一个粉红色嘅胭脂啦，就会搽咗喺苹果肌嘅位置，轻轻印上打圈就 OK 啦。咁最尾咧，我就会搽一个粉红色嘅唇膏啦。然之后攞少少桃红色嘅唇膏，就印咗喺唇部中央嘅位置。咁令到佢會有少少漸變嘅效果，完成啦！希望大家會鍾意。我喺呢度咧，祝大家新年快樂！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